大家好，我係夏小月，腦運動言語治療 NSP 創辦人，同大家分享40年治療所做所知。1至3歲嘅小朋友由瞓喺度，以至到識行識走，好多嘢都想自己做喎。作為父母做咗啲乜嘢，令到佢哋退縮、自我懷疑呢？到底發展障礙又扮演緊咩角色呢？一齊睇。繼續人仔細細呢個時間，有夏小月言語治療師喺度。小朋友咧喺唔同階段嘅發展啦，尤其是腦部啊，每一個階段咧都係啲指標嘅。0至1歲咧就講緊安全感啦。係啊，我估下1歲至3歲嘅小朋友喺嗰個心理、社交上面要發展啲乜嘢？過渡到埋過渡唔到。1歲嘅小朋友應該係啱啱開始識得行啦，亦都開始咧就係應該係識講，開始識講嘢啦，即係爸爸媽媽啊。因為我自己我哥哥個女啱啱就歲幾，咁所以都係望住佢發展嘅啫咁樣。跟住我覺得喺呢一個階段，我哋要再 take care 多啲嘅小朋友，係啦，即係細個都要嘅，但係因為佢開始，我覺得有多啲意識啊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嗰個關注度咧係會對佢要多啲啦。同埋我成日都覺得1至3歲咧，雖然佢都好似一嚿飯咁嘅，但我覺得佢硬係記得你啲嘢嘅。你做過啲乜嘢，甚至你真係如果唔小心打咗佢手板仔咧，佢都會記得嘅。會記得嗱，呢個時候咧，頭先你講得嗰個話佢，咦啱啱由1歲走上1至3歲啦，係啦，能力上佢咧係提升咗啦。呢個時候咧，原來喺個心理社交上面咧，佢發展緊嘅嘢就叫自主，或者係自我懷疑。兩樣嘢嚟喎，自主有陣時好似相反咁。係一個過渡到，一個過渡唔到。啲小朋友成日咧1至3歲懶叻咁樣，乜都要自己話事，跟住唔俾咯。Sorry， 我呢個媽唔係好應該嘅。OK，嗱，你又真係講得啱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咧再從個發展去諗下，咁又覺得合理喎。因為喺呢個時期之前咧，佢唔識喐噶嘛，3歲啦，即係個小朋友咧，哇，乒乒乓乓噶咯喎，由我唔可以喐幾多，以至到我識行識走識上落樓梯，咁嘅時候咧，小朋友咧就係一個自主，我想去自己去做一啲嘅嘢。譬如咧，佢行樓梯，你有冇試過咧？就話，咦，我幫你啦，我搬埋你，我行過幾級，佢哋揼揼聲走翻轉頭咧，我再嚟過自己行嘅。係啦，我唔使你幫而家。係父母就會諗啦，喂，我點會令佢過渡唔到咧？係啊，一般嘅父母真係會做幾多唔俾佢做咧？嗬？都會嘅。點解係唔咧？因為咧，我會怕佢危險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叫佢唔好做啦。同埋，我記得喺 Covid 期間咧，其實小朋友好中意，即係作為父母都知啊，啲小朋友好中意咧手仔咧周圍掃嘢噶嘛。咁跟住咧，即係啲父母，包括我自己都係唔好再摸側邊啲好污糟噶，咁樣就唔俾咯。但係其實你問我真心，我都係想佢乾淨同埋安全嘅啫。咁我當然事後先知唔啱啦。係嗱，你又俾咗一個好嘅例子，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例子，因為 Covid 呢一樣嘢咧，又真係無端端出現咗幾年。咁的確喺嗰個時間咧出現嘅情況咧，係會令到我哋啲小朋友咧喺個發展上咧係阻礙咗少少。但係啲父母話唔係㗎，我都唔係樣樣唔俾啊，我都俾下。但我發覺有一樣嘢，父母係幾唔俾細路。我都想知喎，睇下我冇中到先。唔俾跌，就算係一個咧，即係大堂，或者一個比較平滑，即係你覺得其實唔係好傷嘅地方咧。你見好多父母咧，佢哋話或者而家即係臭嘅人啦嚇，好可能都要交代噶嘛。咁於是就講啦，唔好跌，唔好跌，或者咧唔好走。嗱，而家有好多咧就唔好走，即係譬如有啲咧好似綁住條帶咧。你真係唔會跌㗎，你一跌咧啱好一扯，係啦，即係再加埋有陣時我哋嗰個擔心啊，又或者依家咧嗰個保護兒童嘅意識高好多啊，有啲咩嘢咧？哇！小朋友曾經跌親整親啊，好可能咧轉個頭連嗰個設施都轉埋嘅依家。咁我又覺得我哋嘅小朋友嘅自主咧，又真係少咗啲喎。呢個會令到個小朋友過渡唔到咩？我都係想佢安全做喎，夏小月。嗱。過唔過渡到咧，就睇你做幾多，同埋咧睇個小朋友有幾強嘅啫。到呢個時期咧，有一樣嘢好得意嘅，就係咧我哋用心理分析嘅角度去睇咧，呢一個時期咧，其實就係一個
咩時期啊？本我出現嘅時期，哦，亦即係咧呢一個時期咁啱就係一個小朋友咧，佢哋奉行緊快樂嘅原則。總之有嘢我就做，有嘢我就去做噶啦，我開開心心咁樣嚇。如果呢一啲嘅小朋友，佢因為任何原因，佢過渡唔到咧，就會俾個自我懷疑啦。我可能話唔到事嘅喎。嗱，一般嘅情況下咧，通常都應該過渡，但係障礙咧就係個神經系統弱咗嘛。喺呢一個時候，我就會話係語言障礙發現嘅高峰期。語言障礙發現嘅高峰期，1至3歲。好，今日時間喺呢度差唔多啦，好叻啊，小月，下次傾，拜拜。